好，呢一節係中港股票分析，咁就首先睇咗美元指數先，啲圖有啲亂，唔好意思啦，多多包涵啊。美元指數之前我哋不嬲咧，即係舊年啦嚇，過往2年啦，差唔多。咁我哋睇就係咩啊？美元指數咧就上中下包抄晒佢啦，佢會升，佢會橫行，佢又會跌嘅咁樣啊嚇。咁結果呢段時間由關稅開始啦。咁大家都覺得哇，呢個政策嗰個實唔實升得到啊？即係可以持續嗎？你咁樣加人關稅，又話喺美國嗰度嗰個工業要復甦，有工人嗎？哈哈哈咁樣你嘛？咁但係你唔好理啦。咁特朗普喺國內嗰個權力係嘛？真係即係權傾朝野不特止，我即係咁講下。咁甚至乎玩到即係講到話加州州長，我都可以拉 Q 埋佢，阻住我做嘢，係咪？咁其實係好誇張嘅一個行徑嚟嘅。OK，咁但係冇辦法啦。總之逢係對面嘅對家嘅，佢都要狠狠咁收拾噶啦，所有地方啊。好啦，好啦，而家美元指數嚟到呢個位，咁又話一啲紅線。其實話咩紅線啦，即係我只不過覺得就係話美金咧喺個急跌情況之下咧，又會上翻啲嘅，即係呢個係緊嘅。但係個大趨勢係點啊？我哋睇多一張圖，有一張好長遠嘅6幾年嘅美元指數到而家。咁你要問下美元指數又話對歐羅啊？咁6幾年咁對咩啊？咁有馬克噶嘛？有瑞士法郎啊嘛？嗰陣時瑞士法郎啊、法國法郎啊、德國馬克啊係我啱啱做外匯嗰陣真係仲有呢幾隻嘢。OK，咁記到好亂嘅。而家咪輕鬆咯，一個 Euro 佢報完啦，係嘛？佢仲要嗰啲鎊啊，嗰啲好多嘅。因為即係我講鎊英鎊啦，個次序啦同埋嗰個澳元啦，新西蘭元啦 yen 啦，啲次序係唔同噶。鎊咧以前係世界軸心嚟噶嘛，即係世界嘅中心國力好大啊嘛點啊？咁咪永遠個鎊要行先，一磅對幾多美金？咁其他嗰啲咧用美金，一美金就對幾多英鎊？有時真係即係會好似好亂啊，係啊，即係你知道呢啲嘢爭個位爭幾遠嘅咧，都好鬼緊張。咁好啦，咁嚟到呢度一張咁長遠嘅圖，我哋想睇咩咧？睇咩？成隻美金咧係成個單 trend，你哋係冇錯嘅。所有睇完 G 爆，睇完呢個即係 G 爆，咁睇美爆係嘛嘅朋友咧，基本上都冇錯嘅，遲早都會爆嘅。不過咧，我就成日話，可能你爆咧，佢都未爆。只係咁講啫，咁人哋長命過你啫，冇乜嘢，冇咩係咯，冇咩真係。好，咁我就話，其實而家美元係喺歷史上面其實係一個相當高嘅位置嚟嘅，特別係之前 pandemic 令到美元相當之高，你明唔明啊？你唔好嚟，總之佢係出產最多疫苗嘅國家。講到最簡單個解釋就係咁，係咪？同埋人哋嗰個 AI 個發展咧，又係領導咗全球，係嘛？所以科技呢樣嘢係咪喺呢一個21世紀，其實係可以話俾大家聽，科技係等於國力啦，可以咁講係嘛？咁中國嘅科技點樣啊？係咪慢慢飆up起上嚟啊？你將以前笑佢哋啲包袱，即係點樣個電視機又會爆啊？比亞迪好十幾廿年前已經係都深圳都燒過一場好大啦，燒間的士，我記得因為睇住佢燒嗰熒光幕啊，影播住嗰個印象好深刻，係嘛？成龍賣嘅電視機又會爆點樣都好 OK， 但係呢個係因為成個工業革命，東方同西方差咗差唔多100年，差咗100幾年啦。但係而家嗰個科學基礎慢慢飆咗上嚟，特別係我最尾其實呢個節都會講好多科技，特別係你諗下喺個軍用同埋咩啊，同埋嗰個軍用同埋突然間唔出添，同埋嗰啲高端科技嚟講，呢兩個係好緊要嘅。OK， 即係帶領咗成個其他嘅工業去一步一步咁上前，做主要喺個軍用係同埋個太空科技嗰度。呢樣嘢好緊要啊！冇呢樣嘢，國家抌錢落去咧，好多即係甚至我成日都講啦，Internet 咪係軍用設備嚟嘅咯。
冇一個 internet 個諗法喺一個軍用設備嗰度。哦，如果俾人炸 Q 咗，咁我哋點樣去溝通？點樣去聯繫咧？所以就標一個內聯網啦。咁內聯網再喺度出邊，即係同唔同國家連結起上嚟，咪成個互聯網咯，係嘛？咁都係呢啲嘢就係好緊要。咁所以但係，我覺得中國正正就係而家行緊呢一個啱嘅步伐咯，同埋即係亦都好好彩啦，佢又有錢啦，都仲係咪去花呢啲經費去做啦？所以點解佢成日咁多太空嘅科研啦？軍事點解一路即係印巴衝突咁？雖然佢講到好勁啦，我而家又講兩句，因為朋友俾咗個 YouTube 我睇，都即係講到頭頭是道咁樣啦嚇。咁我做印巴衝突嗰度，首先就係印度係巴基斯坦挑起先啦，呢個成件事。咁我哋唔好基本都搞錯啦。第二就係其實印度係的而且確係輕敵嘅，因為佢唔清楚巴基斯坦入呢一批中國戰機啊、中國導彈空對空嗰個性能啊。咁佢哋有幾架戰機係當其時以為低飛，而且你要記住啊，係冇嗰啲 Top Gun 嗰啲咁嘅，哇！兩個飛機喺度劈嚟劈去冇㗎，係離遠係超過差唔多200公里啊！佢以為應該係安全嘅，佢喺一個即係戒備式嘅狀態之下，boom 咁俾人打中咗啊！係咁，所以唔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只不過你都唔知你打到咁遠係咪？咁你突然間飛到埋嚟，我先知，咁俾你滾低幾隻係唔出奇嘅。OK，咁唔關話嗰個戰鬥機個性能或者點樣。OK，係你成個空對空個防禦系統，你冇去做呢個準備啊。好啦，咁講翻美金啊，唔好拉得太遠啦。咁美金其實而家相對都係個好高嘅位置啦。如果你越拉長少少啊。加長少少個人就有啲見識㗎啦，睇遠少少嘅嘢真㗎。OK，咁所以我就話如果真係穿呢個位，咁可能真係會回落㗎喎，回落翻去咩88啊，咁呢都唔出奇㗎喎，一路落一路落咁但係你話有冇可能即係喺冇發生咩大事嘅狀態之下，即係美國啦咁佢自己一路會咁樣散落去咧？其實真係睇唔到喎，嗰個息差。而家都好大咧嘛，其實喺呢個咁大息差環境之下，佢咁樣散落去已經好犀利嘅。只要 Donald Trump，我覺得佢而家係做緊好多嘢，一個上任啊，你可以話前期啦，係咪？仲係第一年，做緊好多嘢去成個佈局，我哋都未睇晒嘅。我認為啦而家即係 Trump 應該都仲喺度佈緊局啦，做佢想做嘅嘢啦，咁然之後。中間又點樣啦？一段時間，如果佢撥亂反正呢啲政策都話，個美金咪升到飛天。美金升到飛天，咁3000幾蚊嘅黃金邊個買啊？嗰啲黃金食得㗎。我成日都話3000幾蚊，大佬點買啊？咩嘢都有個價，係咪先？唔係話嗰樣嘢好有用啊！車仔麵啊，食得㗎。OK， 3000幾蚊碗都冇人食啦，係嘛？好食都。有冇可能仲排隊啊？係咪先？你話呢啲車仔麵好犀利，好犀利。咁即係咁講啦嚇，一個生意好犀利，咁佢賣唔賣到300幾蚊一碗啊？冇可能啊嘛！iPhone 賣2萬蚊一部，佢都少咁一腳生意啦，係嘛？即係凡事都有價㗎，唔好咁樣哇！我淨係覺得佢個睇到係咁睇住個價值，就睇唔到個價格，咁又唔得㗎嘛！我哋即係學。我成日都好怕講話學價值投資，咁但係投資就要分辨個價值同埋個價格，係咪？有冇俾到個着數我哋？係嘛？呢個好緊要。OK，好，講翻，去翻 OK 啦。咁恒生指數仲係一個高位啦，然之後嗰個 PE 亦都唔算係發燒啦、過熱啦、fever 啦咁所以就調整應該會嚟啦，但係又未必好慢啦。咁講兩句就係話好多民不聊生嘅嘢，水深火熱啦、破產啦，同埋一啲好多連鎖店老牌嘅都執笠啦即係俾我大感觸啲就係可能就係海王啦。我覺得海王喺香港都冇乜對手㗎啦，係嘛？咁但係冇辦法，成個市場結構不同咗，係嘛？越係啲老餅老餅嘅嘢咧，就越係即係生意難做。甚至乎大班啦，大班呢個又係。
一個大家要好留意、好留意嘅。佢連月餅市都唔做，係嘛？都係無良噶啦。我覺得佢即係喺嗰個處理嗰個又係拱晒俾個破欠啦，破產咩欠薪基金定保障基金啦。咁但係佢至少冇話周圍特價賣嗰啲提前買啲冰皮月餅啊，賣啲券啊咁樣，咁算係咁啦。咁你話人哋做一個月餅季，其實嗰個月應該唔會蝕啦，係嘛？咁點解仲呢2個月都唔捱埋落去咧？咁你可以即係你可以大概咁樣反映翻管理層個諗法咯，係嘛？咁其實就係話我覺得成個而家嗰個結構咧，我哋特別睇到新聞嗰啲咧，都係一啲傳統嘅可以叫餐飲業啦。我勉強將大班輩嚟參與啦。傳統餐飲業係跌得好勁嘅。其實今年嘅數字未出嚟啊，但係由18去到24咧傳統嘅餐飲業其實已經跌咗2成幾嘅。所以話呢一個份額個餅係咪縮得好犀利啊？咁但係即係我睇到一個無線新聞報導啦，一間飲食大集團佢都講佢真係執咗10間，佢都開翻17間嘅。不過人哋有新型啦，又唔同嗰啲即係日本即係牛角嗰個集團，我唔記得咩名牛角嗰個集團，咁佢又開翻啲咩日本嗰啲燒到好燶嗰啲漢堡扒咁樣，睇到我都怕。OK， 咁然之後整體香港樓市一手樓，因為之前嗰個 premium 下低綠色線係 premium 嗰個日價好高，一手樓同二手樓大概個相差，我哋就叫嗰個叫做日價 premium。OK， 咁二手樓咧係穩定，係幾穩定添，好嘛？咁嚟緊個樓市點啊？嚟緊樓市短期梗係唔會好啦，因為7、8月係樓市嘅淡季嚟噶嘛。7、8月份係樓市嘅淡季嚟㗎，樓市都有黃淡季，咩市都係黃淡季㗎啦。如果你做咩交易好，有咩諗法都好，我想買樓去賣樓都好，你都係諗一諗咯，係嘛？你能夠有本事都話，咁可能喺7、8月份買樓個講價議價能力咪高啲咯。咁但係7、8月份咧嗰個租屋嗰個做成交又會高啲咯。就係咁樣。咁成個南向資金又拉遠張圖睇一睇啦，基本上過咗4月一段時間之後係嘛？係咪一路都冇乜資金入嚟啊？入嚟就係玩嗰個寧德時代啊，跟住後面仲有1、2隻 IPO 啊，嗰扎啫嘛，即係幾隻 IPO 唔係1、2隻，即係不過大嘅係1、2隻嗰扎啫嘛。咁呢度唔講 IPO 嘅，因為我同大家解釋過啦 ，IPO 其實佢個底牌揭得唔清楚，即係好多嘢好盲目。咁你啱啱衝入去嗰啲係賭嘅，反而 IPO 開出嚟之後一段走勢咧，其實佢已經話到俾你聽，佢係想點㗎。咁不如嗰陣時先至再睇下，咦呢隻係咪有利可圖或者點啦？我哋成日都話，即係賺得最多錢嗰啲 IPO 就係好似即係小米 IPO 出嚟嗰個 pattern 啊嗰個 pattern 咁樣。咁繼續講翻樓市啦，樓市如果喺嗰個租金仍然有支持底下咧，應該唔會太差應該唔會太差。咁樓市唔會太差咧，香港亦都唔會話有太過即係太過難做嘅局面咯，我只能咁講嚇。暫時呢個階段係睇唔到嘅，暫時呢個階段係睇唔到嘅，唔會話有即係好呢啲哇大劈價啲樓啊嗰啲啊，睇唔到喎。即係唔係話得罪，係即係唔會話因為一班飲食業傳統飲食業前線嘅員工係嘛，喺嗰個市場裏邊突然間失業或者點樣啊，會有啲乜嘢好大嘅突如其來嘅影響。咁當然即係有個連鎖反應啦，供應商啦，個人諗好多嘢都要重組啦。咁但係正如一個牛角飲食集團咁有個集團，佢話佢的而且確啦，舊年係執17間，開10間，係嘛？咁當中個人手都有流動嘅，係嘛？執10間，開17間，即係增長嘅7間。咁人手係有流動嘅，人手都需要啊。同埋特別係好坦白講，啲上咗年紀嘅，而家餐飲業好多都係即係後生嘅唔願入行。係嘛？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我諗一個短期結構性問題啦。咁樣咁，但係要怪就怪真係㗎。阿李家超好似而家好似有少少騰騰震咁啊，係咁就做下啲即係國內嗰啲訪問啊，又出嚟講下自己做嗰啲咩有呢有路啊咁啊。唉，真係咁啊！但係正經嘢又唔做啦。我成日都覺得係正經嘢唔做。OK 咁我舉個例啫，咁我睇到澳門咧做同 Pop Mart 合作咗開咗個旅遊景點喎，即係我唔係好知道規模啦。咁但係你知道澳門其實係一個
係政府舉辦嘅喎，政府做。澳門政府嘅行政效率好低，真係好低。我成日都睇唔起澳門，可以咁講。OK，咁但係而家冇辦法啦。而家我覺得即係澳門係比香港政府靈活好多。香港政府成日話要做嗰啲咩，要做城市之都啊，又咁又咁，但係即係你又睇唔到一個好大嘅 trend，城市之都啊，咩夜繽紛啊嗰啲，你睇唔到一個好大嘅 momentum 出到嚟啊，係嘛？你都係靠即係慢慢祖國好，香港好，講嚟講去都呢句，其實都係仲係無為而治咯，啊咁好啦，咁睇呢張圖比今次落得比較多線啲，但係我相信大家睇得掂嘅，有恒生指數啦，有同業拆息啦，有人民幣同美金啦，同埋美金同港幣嗰啲關係啦。我哋先睇咗港幣同埋個拆息先，我就話啊嘛，港幣嘅拆息唔係咁樣噶，唔係兩邊有矛盾咁樣走向嘅，係同步噶嚇。OK，咁但係當有人即係大家有矛盾嗰陣，咁即係有人行錯咗咯，行錯咗方向咯。咁當然錯咗方向要撥亂反正啦。咁慢慢開始噶啦。咁樣嘢唔係我講噶嚇，金管局主席余偉文，我覺得佢做得唔錯噶，而且都幾願意喺啲重點嘅時候講一啲比較直率啲嘅睇法，係嘛？咁大家不妨多啲留意啦。咁佢簡單而言就係話，咁嗰個之前啊5月就即係佢解釋咗一次啊，藥方保證因為點解啊？留人千億。1294億港紙嚟啊，咁所以冇辦法啦，咁一定係即係強噶啦，咁啊然之後到而家咧，因為始終有個息差啊嘛，係嘛，咁啊息差，咁啊點啊，令到啲錢咧又冇咩做啦，咁又會走咯，咁所以咧好可能未來咧都會即係觸發嗰個藥方保證兌換噶，咁啊大家要注意啦。佢話金管局咧就即係會密切緊握市場嘅變化，過嚟那麼啦嚇 ，OK，咁佢亦都有提到係好應該係我諗個記者最明都有講過，要小心嗰個市場 ，OK，貨幣市場同埋個市場個利率市場當中會唔會有啲波動咁啊 ？OK，咁啊唔係我去亂咁噏啦嚇，而家余偉文都咁講啦咁啊。呢度有張圖啊，睇翻嗰個香港所有墊款嗰度，所有墊款嗰度咧，其實由21年你可以話國安法又好，咩都好啦，咁啊咩原因都好唔緊要嘅，反正個事實就係一路咧都係收縮緊嘅。咁但係其實呢個24年，我話呢個24年係淆底之年咧，其實個底都淆咗出嚟嘅，咁但係上翻嚟始終爭一步，同嗰個變嗰個貸款增長爭一步之遙，所以我覺得而家係 critical 嘅，我真係真心唔想美股或者即係美國個經濟再次去轉淡係咪咩問題咧？係嘛？俾啲時間即係外圍環境穩定啲，俾香港一個無為而治都好，係一個幾乎係物競天擇啦。我覺得香港個經濟係嘛好聽就可能係自由公平咁嘅競爭啦，係嘛？咁但係即係貧苦嘅大眾又點可能同一啲財團資本去競爭咧？呢個不可能啊！我成日都覺得由 QE 之後嗰個政府嘅政策咧，其實一定要去保底嘅即係好似學校咩拔尖保底嗰啲咁啊！我覺得一定要保底嘅，咁但係呢方面嘅功夫係做得好少呢方面嘅功夫做得好少。好啦，咁再睇咁，所以個期望就係話市況外圍，特別係首先外圍先。如果外圍穩定的話，中國又好，香港又好，都係可以繼續休養生息。咁當然而家關稅其實已經掀起咗一定嘅風波啦，係嘛？關稅點會路做冇影響？我呢一路會睇到嘅，因為出咗 PMI 咁如果成個香港能夠外圍穩定的話，我咪期望香港嘅走勢整體啦，就好似阿里巴巴咁咯。阿里巴巴玩到好大鑊買起金服係嘛？全世界最大嘅 IPO 歷史上跟住嗌停 boom， 跟住一路上滑梯上咗落嚟，上極滑梯都好啦。咁始終咩都有個價值係嘛？去到一個接近曾經破過10倍 PE 係嘛？咁你覺得OK 啦，咁仲有咩啫？冇增長噶啦，以後得個幾個 percent 增長，冇咪冇咯，都係增長啊！你咁大間公司係嘛？又唔會執又唔會成，好過你買其他嗰啲細公司啊！
咁樣冇錯喎，大佬係嘛？唔好個人哋覺得嗰個有時即係啱與錯唔係最重要咧，你聽佢個論述係嘛？OK，個論述錯都唔緊要啊嚇。OK，咁啊始終係一個鐘壞咗啊，一日都可以啱2次嘅啊。咁最終都係啱啊。咁最尾佢係走咗出嚟啊。OK，咁但係一段時間係過高啦。咁我認為就算港股係回落都好，最差唔知會唔會2萬點，I don't know，咁應該都係嘅啊。即係我唔係話佢一定會跌到2萬點，佢調整係緊㗎啦。跳唔跳2萬點，I don't know，OK，啊，咁但係穿2萬點咧，我又覺得不可能啦。穿2萬點就咁咪又即係刨定支鉛筆，睇下有啲咩心水咪剔下咯。啊，我要呢隻咁咪讀下咯，係嘛？咁啊慢啲啦，係嘛？嗰個上升趨勢會慢啲啦。咁而家直情升到超晒條軌啦。咁其實騰訊亦都係騰訊亦然啦。雖然我畫到條上升軌道咁闊，因為佢個波幅闊啫，應該都係收窄翻嘅，回落翻嚟，反正都即係唔知有冇會唔會話成8蚊咁波動，但係點樣？但係 anyway 咁冇100咪50咯，點都要調噶啦，係嘛？就係咁樣啦，好嘛？咁啊，希望港股同埋香港都係好似呢兩間大公司咁樣啦，咁啊可以慢慢穩定翻，繼續一個轉翻去增長個步伐，係嘛？仲唔好望以前，望以前咧係最唔開心。OK 啦，咁啊睇將來有冇睇一個好最新嘅6月嗰個 PMI 就出咗啦，咁啊仍然都係負數啦。你話哎呀唔係關稅傾好咗噶咯咩？唉都仲係負啊，真係有跌眼鏡啊！咁啊唔係你跌眼鏡嘅 ，OK，只不過係即係我諗個關稅嗰度係冇乜好大空間去傾，係嘛？嚟緊下一個變數就係嗰個Trump 而家。Trump 睇下佢嚟唔嚟啦，佢有可能都唔嚟噶。OK，就嚟中國應該係9月份係嘛？嗰個日本即係戰勝日本嗰個有個60週年、70週年嘅紀念。咁而家講緊話請佢過嚟嘅，咁請佢過嚟咪好咯。我覺得請佢過嚟之後嗰啲嘢就真係傾嘢啦。你明唔明啊？嗱，而家就係根本就係我收你50%，你收我10%，跟住我啲稀土又唔出勒住你，基本上大家仲係。隻手大家捏住大家喉嚨啫，係嘛？只不過冇之前咁樣，即係大家對罵得咁犀利啫，係嘛？咁樣咯。咁下一步啦，如果真係能夠Trump 去到嘅，咁我相信後面一路大家都係做生意啦，做生意啦，因為嚟緊7、8月，我睇唔到美國經濟會好得去邊咯，我只係咁講。咁中國就即係都話咗俾你聽啦，係嘛？咁你而家仲有個非製造業嗰個商務活動指數就係50.5，係咯？你以為個圖咁樣真係好啦，真係好，佢係強勁啊咁啊！51都未見過啊，大佬成年幾2年啦，係嘛？即係危危乎啊！另外一隻靠呢隻腳啊，另外一隻腳都縮埋落去，咁就即係唔知點算㗎啦。係嘛？咁後面仲有建築啦、商業啦，咁啊建築都升翻啲都好啲啦，係嘛？咁樣咁可能有啲周期性啦，希望啦嚇。咁好啦，咁啊睇睇港股一啲圖啦，咁所有大股嘅圖，內銀唔再即係平時一路都唔講啊，或者咩咁，我應該上一個禮拜都有解釋過啦，因為事實上佢哋嗰個銀行嗰個本質係真係好唔同噶嘛。5年前、5年後原來你用咁多錢揾咁少錢㗎？係啊，咁就係咁噶啦。咁點解仲要市場咁樣升嘅咩？中特估啊嘛，呢啲咪中特估咯，特別去估俾你。咁啊 OK 啦，咁啊睇翻其他如果唔睇內銀啦咁啊睇可能會睇翻啲騰訊啦，相對穩定嘅可能941啊咁啊。石油股有冇機會嗱？石油股有冇機會做完呢個調整？因為伊朗咪即係伊朗嗰度佢冇，即係仲係一個好微妙嘅變化啦。我可以好坦白講，個局係睇唔通嘅，即係炸唔到，跟住情報機構美國本身自己就即刻出嚟篤爆佢。
係咪？然之後 Trump 又半承認，又可能要再炸過，係嘛？咁但係而家嗰個局面係，總之打咧，而家就暫時就夠，大家唔想打，唔好升級，係咪？即係特別喺以色列同埋伊朗，OK？咁但係只不過以色列我哋成日睇到個啲新聞啦，都好唔舒服嘅，就係因為佢基本上就喺度趕盡殺絕緊，即係一對巴勒斯坦人啦，啱唔啱啊？唔好話咁巴勒斯坦就難民或者咩，佢哋都係人嚟嘅，係嘛？咁你而家咁樣，即係點咧？I don't know，唉，呢個世界真係好啦，咁啊再睇啦。有啲股我幾確認係見咗頂，有機會，即係幾大概機會見咗頂，係比亞迪，呢個要小心啊！呢個要小心啊！咁另外就係3690啦，美團啦，咁呢個都係小心啦。咁係咪要再試翻去跌到落100樓下先再諗咧？咁呢個又係一個因為佢比較大波動一啲啦，即係上落快啦，可以咁講，而且亦都比較容易，即係我哋摸得熟啲啦，係嘛？咁講，所以就係即係100蚊樓下咪再睇下咯，啊，到時候咁然之後想講一段新聞就係話加油中國芯888，咁就係呢一個龍芯 3C6000晶片咁啊，即係一講起啲 number，唔知點解又諗起周星馳啦，咁但係都唔係搞笑嘅，實際上都唔差嘅呢個新嘅即係自己研發嘅晶片啦嚇，咁可以係去到睇下先嚇，有張圖做咗出嚟嘅。類似而家我哋消費級別嘅 i5、i7嗰個伺服器㗎，即係 server 嚇 server，咁即係高過我哋而家基本上話，我哋行咗去深水埗砌部機咁嗰扎嗰啲晶片㗎啦，砌部好少少㗎，我哋打機㗎，啊唔好失禮我啊咁嗰啲唔好窒啊咁啊，唔好窒頭窒勢啊打到咁嗰啲啊係高少少嘅，因為佢係即係可以多工作一啲啊，佢嗰個芯數啊嗰啲。即係 multi-tasking 啊，即係啲芯數係多啲嘅，咩幾多芯幾多核嗰啲咧啊係多啲嘅。咁你知我唔係好識呢啲，所以我唔敢多講啊。反正佢係咁樣啦嚇。咁唔係最新嘅，同而家最新嘅 model 都爭幾年嘅。OK，咁只不過我成日都話941連981係啦。咁中國中芯咁俾人笑咗咁多年啦，但係我就話都唔係嘅，嗰個契機喺度嘅啊，咁有一個值得買入嘅地方嘅，雖然佢會被打壓啊，有呢有路啊，咁但係都唔緊要㗎，因為個市場係佢㗎，佢始終都要，即係我覺得佢當然係咁講啦，或者阿爺都咁講啦，我哋中國人要做用翻自己嘅芯片啦，咁啊。但係你講即係你做到先得㗎，我嗰陣時就表明就話，其實佢最尾都會做到嘅，但係會好多波折啊！你會聽到佢好多咩啊，有嗰啲咩嗰個量產率又好低啊，呢啲跟住又俾人呢樣又機器又唔俾賣，嗰樣又機器又唔俾賣咁嗰啲啊，即係好多限制啊！咁但係佢最尾都會做到嘅啊，因為而家嗰個大方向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其實你話呢啲咁嘅中國晶片。同埋咩嗰個內需市場，而家係好唔同咗啊！同以往你用國產貨咧係真係你好唔掂咩？係咪先？即係咁差唔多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唔係啊。譬如你睇國產嗰個電影嗰個文化都幾詫異嘅。當然係因為個哪吒啦啊，咁即係用半年去計係升得好勁啦，20幾個 percent 啦嚇，喺一個電影市道，我哋都感覺到麻麻地嘅情況之下，就俾香港。啊，咁個人次同埋整體個票房咧都係哇雙位數字增長啊！大佬呢個唔簡單啊，同埋你要諗下人口係即係基本上唔好話收縮啦，係嘛？咁即係平平整整噶嘛，咁都有16.89% 增長，呢個係一個好誇張嘅數字，呢個係一個好誇張嘅數字，而且國產個影片嗰個佔比率去到91.2%，真係得。嗰幾個 percent 我唔知係咪說有啲咩港產片破地獄嗰啲唔係合拍片，又就當係外來片啊定咩？即係基本上冇外國片啊個市場。即係所以話你話呢啲，唉咁啊本土化糖水滾糖鹽唔得嘅咁啊，都唔係唔得㗎。
以往一大橛嗰個影房嗰啲錢分賬咗俾啲外資，係嘛？咁而家呢啲錢就真係自己賺翻喺個內循環嗰度。雖然有啲朋友好衰噶啦，一講內循環就笑噶啦，自給自足都係咪？咁但係真係有佢嗰個成效喺嗰度嘅喎。你假以時日，好多高品質嘅嘢慢慢被取締，甚至乎一啲以往被領導嘅嘢咧，係嘛？因為隨住個文化個轉變咧，係嘛？以往我要喺國內我着衫一定要着外國品牌，我先至係即係唔係話土豪嗰啲，即係有品味咧，係嘛？或者點樣噶？可能而家即係成個風係轉咗。我而家同大家介紹好多嘢，咩江南布衣啊，仲有一紮嘅嗰啲國內啲護膚品啊，一個評測啊，唔係大陸評喎。但我冇記低，因為嗰間嘢冇上市，係媲美 SK2 喎。唔係大陸嘅評測，係外國評測。咁你咧聽到話收咗錢啦，咁睇一睇啦。咁最尾如果消委會有機會做，都話做公平做好啦。我好信消委會啲報告，真係好犀利。香港有一個消委會係好犀利，我話俾你聽，係世界級嘅。OK 做嗰啲嘢啊，個人諗即係嗰種不畏強權嗰個程度係，即係咁多年來係不停咁得罪人嘅，係嘛？OK 啦，咁然之後睇翻呢個新鋭晶片嗰個出貨，會帶來一定嗰個增長啦。雖然而家未見到嘅，咁而家又話呢個晶片又話黨政機關啊，即係嗰啲公營設施啊、電力啊、水啊嗰啲，咁全部要支持要用咁樣咁但係我諗即係冇白老鼠咁俾佢試，咁咪揾呢啲先行咯。咁市場係嘛？咁你行咗一段咁好啦，慢慢做到焦頭爛額都好，一路做到出嚟啦。咁始終成個而家啦，做咗25年啦。其實佢24年開始投產咯，最尾嗰季咁做15萬粒呢啲咁嘅伺服器 server CPU 出嚟啦，佢都係最多15-20% 嘅啫。條路仲有好大段距離嘅。即係而家佢成個嗰啲成熟製程晶片其實都係做咗3成幾啫嘛，可能而家4成幾啦佢仲有7成幾個市場打算係全面做國產本土，好似個電影市場咁嘅。咁所以大家可想而知，即係慢慢你會開始唔會質疑佢能夠做到嘅能力，你知道佢會跌跌碰碰咁做到，然之後你會睇到佢有一個相對光明啲嘅前路，喺一路呢啲咁嘅新嘅晶片帶動之下，譬如我哋而家呢啲咁嘅硪化晶片，雖然仲係民用嘅，可以咁講即係未去到嗰啲我認為未去到嗰啲商用啊或者咩好高級別啦嗰個效能 OK。咁但係喺呢啲情況之下，佢已經做到2年就可以將成個營業額甚至乎可能個盈利翻一番 OK。咁所以你話而家睇翻佢，好高好貴好貴，40倍 PE 過外嘅。咁但係佢能夠做到2年之後係20倍 PE 嘅。咁所以你呢個增長咧又唔可以一定咁樣計，你係嘛？佢又唔係貴得去邊可能佢落翻去30倍 PE 啦 OK， 或者30倍即係30倍頭啦，30咁樣講，咁啊算係抵買 OK。咁所以呢個大家有做咗長線投資嘅朋友都唔打算喐噶咯，我知道。咁基本上即係大概會講一講佢嗰個波動啦，同埋個 PE 嘅情況啦，好嘛？咁整體呢一節係咁多。